榮譽飛馬日同埋鳳凰 Ellison 鳳凰下面一個伙伴，咁喺度好感恩阮利鳳係啦，佢對我哋苦口婆心一直嚟，咁喺度大家謝大家掌聲，跟住咧仲有非常感恩嘅係 Ellison。咁冇佢冇今日我企喺度，因為咧我之前係唔相信呢個產品嘅，因為有佢係一直俾我嘅支持，俾我嘅信任，所以咧我而家咧都今日會企喺呢度，咁非常多謝 Ellison。咁係啦，當時我就第一次接觸咧係唔相信嘅，係喺度咧都要感恩多謝我嘅引導人鳳凰孔雀麗隊阿 Ling 係我家姐，大家俾啲掌聲佢。喺度今日我可以企喺台，我就非常多謝發展部同埋培訓部俾個機會我喺度同大家分享。咁我咧就係做傳統生意嘅，我做時裝做咗10幾年，咁之後咧咁又做養生館，咁又做咗10幾年，咁我又做時裝業同埋養生館咧重疊個日子咧係試過有8年嘅時間，咁喺呢8年嘅時間咧，咁我都經歷過疫情3年嘅疫情啦，咁同埋咧我每日朝早7點鐘起身，第一朝早就首先去上水嘅時裝店，咁到12點鐘我又急急腳咁又要翻過去元朗嗰個養生館，呢個日子咧都經歷咗8年。咁錢又玩唔到乜嘢，但係咧我就賺咗一籮籮嘅亞健康啦。咁因為我成日都咁急咁趕啦，咁食飯咧係冇定時嘅，飽一餐餓一餐，做緊嘢又唔食咁樣，咁我嘅胃咧就出現問題啦。咁我曾經試過胃痛啦。食酸嘢又痛，食凍嘅嘢又唔得，食硬嘢又唔得。咁有一次痛得好犀利咧，咁我心口好痛，咁我以為哎呀死啦，我可能係心臟病，咁就去睇急症啊。咁突然間踢到好痛，咁原來咧佢話我嘅胃潰瘍。咁好啦，因為疫情嘅呢段時間都唔好過，咁好嚴重咁樣影響我嘅睡眠質素啦。咁我每日瞓覺咧好容易醒嘅，咁醒咗就去廁所，每晚去3至4次。咁大家諗下，日頭做嘢14個鐘，咁夜晚瞓得唔好，每日起身咧就好攰啊，好唔想翻工啊咁樣咯。咁呢啲情況咧都干擾咗我一段時間。咁喺嗰個期間咧，我家姐咧佢就接觸咗呢個產品，佢同我講試下食啦，好多人話好好嘅喎。咁當時我一聽到價錢，我話咁貴唔食。咁好彩家姐做到我個白老鼠，佢話我話食緊幾好啦，俾一半你啦。咁啊放一半喺度，咁我既然佢俾咗我，咁我就試啦。咁當我早晚2粒試咗一日食4粒，咁我食咗大概3個幾月嗰陣時咧，咁我一日無意中咧，咁我平時咧食嘅生果都唔舒服，咁我覺得我今次食都冇事喎，咁就諗翻係喎，我呢排個胃好似好啲喎，咁我話唔通呢個產品真係真係可以幫到我咁樣，
仲有夜晚瞓覺咧，不知不覺咧有一段成個星期試咗，睇我呢排好似冇去夜冇屙夜尿喎，一覺瞓天光喎。咁嗰陣時我開始有啲對呢個產品有啲心動啦，跟住問家姐：喂，我有呢啲情況係咪真係呢個產品幫到我啊？家姐話：你又唔信，個個都話有好轉㗎啦咁樣。咁我嗰陣時咧就開始，哇係喎，雖然係貴，但係都值得我去食㗎喎。因為我之前睇醫生啊，食其他產品都試過，但係都改善唔到我呢個亞健康。咁好俾心機食啦，keep 住食，食咗大概4個月、4個半月咁上下啦。跟住因為我有復診嘅，之前咧我係有乳腺增生10幾年㗎啦。初咧就2年1次，後期1年1次，到最後嗰次咧就醫生叫我半年你再嚟睇。佢叫我你最好咧就去出邊私家或者私家照行抽針。咁我都好聽話咁試出邊試抽針。咁後尾咧都抽唔到乜嘢出嚟，因為抽針唔成功啦。咁嗰個期間咧，咁我就好俾心機咁去食呢個產品。咁去到4個半月去復診，咁一個北區嘅醫生同我講：恭喜你喎！你係咪去照呢個去抽針，順便做埋切除埋呢個乳腺增生嘅纖維瘤啊？嗰一刻我非常之開心，因為我冇做過任何嘢，我就係食咗4個半月嘅呢個產品。